嘅理論。正如所有其他古代嘅科學家受到同樣嘅限制，就係佢要支持佢理論咧，佢受限於佢能夠肉眼可以觀察得到嘅嘢，係支持佢理論。咁我哋都知道，以前啲人都知道，哇！原來咧一隻動物一隻羊咩仔企喺前邊咧，就係個好啊一個棉花咁啊！但係你劏開佢嘅時候咧，發覺裏面哇原來咁多內臟嘅，原來裏邊咧好巧妙喎，好多嘅巧妙，好有景轟嘅喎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淨係憑外表睇話呢隻羊有4隻腳，有條脷，嗰隻羊咧就有多咗隻腳咁喺某種情況之下有着數，喺第啲情況之下冇着數，所以佢哋後代都係5隻腳咁樣。咁我表面上就觀察到嘢，但係當我劏開嘅時候，發覺咧你唔可以咁簡單嚟個解釋。咁以前啲人劏開佢都可以憑肉眼可以觀察得到啲內臟，好似有道理嘅喎，譬如。佢哋觀察到個心，以前有啲人以為個心係代表我哋嘅感情嘅咁，但係啲人啲動物劏得多，發覺咧劏親開啲動物個心都喺度跳緊嘅，而且佢跳緊咧好明顯喺度泵緊血嘅，因為呢個唔需要咩科學常識一睇就你割開個心仲跳緊嘅話咧，你割開條血管佢成日飆啲血出嚟，係嘛？咁所以呢個佢講以前啲人都可以觀察得到，咁所以佢哋咧開始要質疑個心係咪代表你嘅感情，係嘛？一話咧只不過係一個泵嚟嘅啫，係啦，泵血嘅。咁以前啲人亦都以為咧，泵血咧，啲血點咧就泵咗你成個身體啦，就供應你成個身體啦，好明顯，因為睇到啲血管去邊㗎嘛咁佢哋嘅假設就係咧，啲血咧去到整個全個身體咧，就係梗係吸俾你啲肌肉你骨骼吸收晒，咁就唔再係血啦，就冇咗啦，即係泵就不斷。咁啲血喺邊度嚟咧？咁梗係有個另一個器官咧，係不停喺度製造啲新嘅血，俾個泵嚟泵咁。換言之咧，佢哋諗啲血咧係唔係一個循環嚟嘅，就係一個方向嘅啫。身體不斷製造啲新嘅血，不斷嘅去泵咗出去，咁就吸收翻，就係咁啦。直到幾時啲人先開始質疑呢個理論咧？就係開始啲人咧係睇得更加仔細，同埋量度得更加準確。你知，凡真有能力嘅時候，就有啲傻佬去做呢啲嘢係嘛？有人得閒冇嘢做咧，佢就喺度度下。譬如隻羊嗰個心臟每泵一下泵幾多出嚟，度得到㗎嘛？咁就我嘅兜裝住佢係嘛？每泵一下就2個安士血咁樣譬如，咁我計一計佢1分鐘泵70下、90下，每一下泵2個安士血，咁即係1分鐘咧要泵幾多磅嘅血？1日之內要泵幾多100磅嘅血？我成隻羊咩都係幾十磅啫喎咁。如果佢不停喺度製造啲新嘅血出嚟，冇可能㗎。係嘛？佢點可以一日製造佢超過佢自己體重好多倍嘅血出嚟啫？佢食嘢都冇食咁多㗎嘛。於是啲人就開始質疑會唔會其實嗰啲血咧唔係製造新嘅出嚟，泵咗之後吸收咗就唔見咗，而係咧係不停嘅循環㗎。即係換句又講咧，有啲靜脈咧翻轉頭去翻個心度嘅。咁佢哋再仔細開始有啲顯微鏡睇到原來啲微絲血管咧原來係真係一個循環嚟㗎。啲微絲血管去到盡頭唔係斷咗嘅，原來係繼續嘅，繼續啲微絲血管又變翻微絲嘅靜脈，啲靜脈又再合翻埋嚟變翻啲粗啲嘅靜脈，靜脈又合翻嚟變得更加粗啲嘅靜脈，然之後最後翻去心臟度，原來咁精彩個結構，係嘛？咁所以咧，呢啲就憑佢嘅觀察咧更加仔細，所以每逢我哋觀察能力增加咧，對科學嘅理論咧可能需要更改啦。好啦，咁我哋終於可以入題啦。咁我哋咧就發覺，原來由公元前2000幾3000年一直做到17、18世紀、19世紀、100幾200年前，生物學嘅進步基本上我哋今日睇翻咧，基本上停留喺同一個嘅層面上邊，幾千年，直到18、19世紀，有人得閒冇嘢做咧，喺度整玻璃整咗塊鏡出嚟之後咧，將兩塊鏡一搭埋，整咗個顯微鏡出嚟。發覺你可以睇啲嘢睇得好細，正如有人將另外兩塊鏡一搭埋整咗個望遠鏡出嚟，俾加利利一睇到可以觀察啲行星行得好準確，係嘛？亦都有將另外兩塊鏡一搭埋變咗個顯微鏡，睇到啲嘢好細。發覺嚇咗一跳，原來咧喺一塊最簡單嘅樹葉裏邊咧，我哋睇到啲紋好靚。咁我哋以前嘅假設就話咧，我哋睇呢塊樹葉啲紋好靚，但係咧就好似一幅嘅油畫一樣。大家睇過油畫啦，係咪？你博物館睇過油畫，你睇油畫嘅時候，你睇蒙羅麗莎，永遠都微笑咁。如果你行好近，如果有人俾你行到好近，中國遊客就
哋咧校晒警鐘唔俾人行。咁有冇紙巾啊？啊，咁你有冇試過喺博物館睇油畫？我哋以前唔識啲藝術啲嘢咁啊，真係好中意咁靚嘅啫，間屋畫個女仔咩酒粒都畫出嚟，究竟佢點畫出嚟嘅？想學佢點畫出嚟，行到好近睇，你會睇到咩？睇幅油畫，一笪笪乜都睇唔到，係嘛？唯一你睇到佢有酒粒，有永遠都微笑咧，就要起碼離開20尺先睇到。Okay？咁所以以前啲人嘅一個假設就話：會唔會生物學都係有一樣？我哋睇落一塊樹葉，好靚咁，有啲脈絡咁。咁呢個只不過係因為係我哋嘅宏觀離遠睇，所以睇到咁靚一坨。呢塊樹葉背後喺個仔細嘅構造上面，一定係好簡單嘅，好簡單一啲嘅嘢，幾種元素，無論係咩黑蛋汁、黃蛋汁乜都好啦，總之係一啲好簡單嘅嘢組合成構埋，咁撞出嚟有咁嘅結構，我哋離遠睇都覺得佢好複雜，但係咧，如果你行近嚟將佢好仔細嚟分析嘅話，發覺係好簡單嘅嘢啊！直到100幾年前，包括達爾文在內都係相信呢個假設，就好似睇油畫一樣。你行近睇就冇嘢㗎啦，唔係咁複雜，因為好簡單嘅啫。所以咧，用好簡單嘅元素撞下撞到咁複雜嘅嘢出嚟，就係因為佢即係正如你亂咁堆沙嘅時候，你堆下亂咁堆嘅時候咧，雖然粒粒沙都一模一樣，但係你離遠睇就發覺有圖案啦咁樣樣，係嘛？佢哋以前嘅假設就係咁樣，直到人哋發現咗顯微鏡，一睇塊樹葉，嚇咗一跳，裏邊係點樣樣？原來咧，無論你係睇邊一度一格咧，發覺裏邊咧。好似蜂巢咁一格一格，好似個郵箱咁樣，好有秩序嘅，而且有好多種唔同嘅郵箱，好有秩序嘅安排喺度。於是啲人叫呢個叫做一個嘅 cell， 就好似一格一格郵箱一個 cell 咁啊嘛。咁我哋今日就叫呢個叫細胞，係嘛？原來咧，無論你好細嘅睇落去咧，原來裏邊咧好有結構，好有文章，唔係好似睇油畫咁樣行近咧就冇嘢睇，行遠睇先有嘢睇。就係好似我哋睇呢幅相一樣咁啊！呢叫 mosaic photo 你見過啦嘛？有啲相咧好大幅嘅，係嘛？好似呢幅好大幅，你睇一個好靚嘅女仔，一格一格。如果你好近睇係點樣樣咧？我將呢個放大，原來裏邊咧一格一格一格。我呢張嘅喺 internet 唔夠 resolution 啦，所以唔好理啦。但係其實咧，每一粒0.1寸乘0.1寸嘅一格裏邊咧，係另外一張相嚟嘅。呢度原來好多張相係砌埋，每一張相有唔同嘅圖案、唔同嘅顏色、唔同嘅題材。有得菊花，有得玫瑰花，有塊樹葉，有雪糕，有玫瑰花，有得海星，有得蘭花。每一格就係另外一張相嚟。我哋如果再將每張放大咧，發覺裏邊又係有一張相。原來生物嘅結構就好似呢幅咁嘅 mosaic photo 一樣。所以嗰啲陣時人一睇明喺顯微鏡度一睇就嚇咗一跳。原來我哋以為越近睇就越冇結構嘅嘢，越近睇就發覺佢裏邊越多結構。原來生物唔係一幅油畫，係一幅嘅 mosaic photo。OK， 咁所以喺一個動物一個植物裏邊咧，有唔同嘅器官有 organ。喺器官裏邊咧有細胞，喺細胞裏邊咧原來有細胞裏邊有好多結構嘅。原來嗰啲細胞嘅結構裏邊咧。仲有呢啲嘢嘅，我哋遲啲下一章我哋就睇啦。咁所以咧，直到18世紀咧，人哋以為咧係只要我哋睇到最仔細嘅嘢，就知道原來生命係好簡單嘅啫。原來唔係，原來越睇就越複雜，越睇就越複雜。OK， 咁所以以前啲人就亦都以為點解生物同死物有分別咧？只不過佢哋元素唔同啫。死物咧就金木水火土做嘅，生物咧就有咧係黑膽黃膽，所以咧做出嚟之後啲嘢有唔同咁。呢個就係咁簡單啦。咁原來發覺又唔係，喺事實上面咧，生命咧就好似一幅嘅 mosaic。咁呢個咁樣嘅結論咧，就令我哋係產生好多嘅難題要解答。我哋睇唔係上生物堂啦，但係好簡單一個典型嘅一個動物嘅細胞，仲有典型嘅植物嘅細胞，有齊晒呢啲嘅細胞裏邊啲顯微鏡不斷進步啦。越睇越細，越睇越細，發覺細胞裏邊有好多景況嘅，唔係淨係一格格，
咁簡單。咁啲人就話細胞一格格啊，好精彩啦，有幾種唔同嘅細胞。但係咧，細胞裏邊係一堆嘢嘅啫，一劈嘢嘅啫咁。以前啲人就係過去呢百幾年開頭嗰100年，啲人嘅假設就係細胞裏邊就一劈嘢嘅啫。原來一睇而家發覺唔係，細胞裏邊唔係一劈嘢嘅。細胞裏邊咧有細胞核啦，細胞核裏邊仲可以有啲嘢嘅，我哋睇唔到係咩嘢。OK，然之後細胞核外邊咧亦都唔係一劈嘢，然之後咧有啲圓形嘅嘅嘢啦，有啲一條條嘅線狀嘅嘢啦，然之後有啲塊塊嘅啦，然之後咧有啲咁嘅色嘅，有啲咁嘅色嘅，而且每一種咧係各從其類喎，唔係話哦，好似一堆 M&M 咁，有啲嘅唔同色就係咁簡單，唔係喎，綠色嘅就有綠色嘅功能，紅色有紅色功能，橙色有橙色功能，有啲一粒星嘅形狀，每一粒嘢咧有佢哋自己特定嘅功能嘅，唔亂嘅，好似有人喺度指揮佢哋跳舞咁樣嘅，就喺一個細胞裏面啫。植物嘅細胞我哋以為簡單啲，唔係一樣咁複雜，只不過佢細胞嗰個外殼咧係硬嘅。有呢個就係植物細胞同動物細胞基本上分。動物嘅細胞個外殼咧係軟嘅一塊嘅 membrane， 原來 membrane 裏邊咧都有唔同嘅結構，即係外邊嗰塊膜細胞嗰塊膜。如果你再將好細嘅將個膜嚟睇咧，個膜裏邊都仲有結構 ，OK？ 即係你個袋，你買個袋咧。你個袋就一塊膠片嚟，你好細睇個膠㗎，塊膠裏邊啊，膠嘅外層啊，膠嘅裏層都唔同，膠個外層裏層中間仲夾住啲嘢，仲係中間夾心嘅嘢，都唔同。OK， 咁於是我哋又令到我哋咧係面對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呢個就係所謂一個 black box 啊，呢本書啊。咩叫 black box 咧？大家聽過坐飛機嗰啲 black box 係咪？一個 black box 一個黑盒就係話咧，以前咧我哋話淨係知道呢個盒咧係會識得做一啲嘢，但係我又唔知佢點解識做嘅，你唔好問我。你淨係信佢識做啲嘢就啦。裏邊咧，如果有一日我哋拆得開呢個黑盒嘅話，一定發覺裏邊咧有啲好簡單嘅道理喺度嘅啫。咁我哋日常接觸得最多嘅黑盒就係咩咧？就係呢個電腦啦。所有我哋唔係讀電子工程嘅人咧，我哋都喺度日日用緊個電腦係嘛？但係有幾多人可以解釋到電腦點解會識得做佢做嘅嘢咧？差唔多，加上唔係冇人，但係唔等於佢哋唔可以用電腦喎。佢哋唔識得解釋啫，但係照用咯喎，係嘛？咁所以以前啲人就話雖然我哋唔好係解得明生物係點解又識得生仔，又識得食嘢，又識得排泄，又識得呼吸，又識得係呢隻嘅水母喺呢度咧，離開嗰度咧成幾十里嘅，喺嗰度有條魚死咗，佢又識得慢慢飄過去咧咁。冇人解釋到啲嘢，但係咧佢哋就話你唔使擔心㗎啦，呢啲好似即係係一個黑盒嚟嘅啫，將來一日我哋打開個黑盒就知㗎啦咁。好簡單嘅原理啫，點解佢識得條鯊魚離開你幾十里都識得聞到你啲血腥味走嚟揾你咧咁？